咁咧話咁快咧嚟到我呢個客戶嘅樓下，咁呢個婆婆80幾歲啦，咁本身咧就係有啲身體嘅痛症啦，係啦，咁啊關節有啲退化，咁另外咧就係佢嘅姿勢啦，成日都因為年紀大咗啦，可能背脊啊啲脊骨啊啲骨質疏鬆啦，有啲寒背啦，咁本身都比較可以即係都可以行到出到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受到一啲關節炎啊嘅痛症嘅影響，咁所以今日上去主要咧係同佢舒緩下身體嘅一啲痛症問題啊。另外咧幫佢做下拉筋啊，幫佢教佢做一啲力量嘅訓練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屋企啦。好啦，咁啊啱啱做完一啲拉筋、鬆筋、鬆關節係嘛，做咗少少運動咧。而家最後咧，我哋就同阿婆婆咧針灸下，因為咧佢就都有啲膝頭哥痛啊嗰啲嘅，放鬆得㗎啦，係啦，左膝頭哥有啲痛啊，咁保健下啦，同埋佢嗰度都係啊，保健下啦，嗰啲心啊、腎啊咁樣咯，可以。好，放上嚟先，好得放鬆。好，OK，好，屈埋呢隻，好到呢邊。好，頭先呢度痛，我哋整埋呢邊。好啦，得啦。好，Hello，啱啱就完成咗今日第一個嘅長者嚇，咁亦都順利啦，幫佢解決咗幾個問題，膝頭哥左膝嘅不舒服啦，另外背部嘅不舒服啦，頸部嘅不舒服啦，咁啊佢嘅呢個個案都幾特別嘅，因為其實本身咧佢好多嗰啲關節嘅痛楚咧，源於咧佢嘅身體結構即係啲筋啊、啲肌肉啊咁啊拉歪晒關節，咁啊慢慢每次同佢咧都會做一啲手法。幫佢做一啲運動咁手法主要幫佢恢復翻一啲嘅關節嘅結構咧，咁啊改善翻佢活動能力。咁佢好開心，我都鼓勵佢多啲去落街行啊，出去呢個附近嗰啲商場啊去行下，接觸下呢個社區啦因為咧老人家咧其實咧能夠保持身體健康咧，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咧就係有社交生活係啦，同社會接觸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下一個個案嗰度。咁咧依家我哋下一個個案咧，佢就住喺麗景嘅咁咧因為呢個葵涌村啦，咁我哋都要搭車。咁我哋行去而家準備搭車啦。感謝觀看，記得點讚關注我。